天使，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，明白有時要耐心等半晌。心很慶幸了，人生很精彩了，就算跌倒，不會在意，有苦水送上，最多喝掉或會碰到一個伴侶，和手牽高幸福的一秒就快拍到，心裏預設的合照，沒有拍到，只當命裏開玩笑。Carrie， 你聽我講啊，我真係會改過㗎。你唔使改，我唔想你再見我女，以後你唔使返酒吧，你走。你而家算係點啊？揾個藉口嚟飛我啊？你講咩啊？我講咩啊？你估我恨對住呢個死靚妹啊？你個女有惡頂有扭計啊，有公主病啊！如果我唔係睇住你幾間酒吧份上，我會幫你湊女。原來你同我一齊係為咗我啲錢嘅。我梗係為咗你啲錢啦，唔通貪你靚仔啊？不過我蠢啊，出你一份糧打你幾份工，又湊女又酒吧，仲要同你上床添啊！你個人真係冇得救，你要發癲嘅出去發，走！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我唔要再見到你呢個世紀賤男啊！哼！咁多位真係唔好意思，為咗我嘅私事而阻到大家，冇事㗎啦，大家繼續啊！高兒，個公仔唔係你嘅，俾翻小雲。其實真係要多謝你哋，俾我睇清 Cherry 嘅為人。如果 Chloe 一直跟住佢，真唔知會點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唔係有心搞成咁噶，我哋冇心噶。冇咁講，你隨便。靚媽，小雲都攰噶啦，我送你翻去。小雲啊，之前咧你咪話想去掟波仔嘅，不如媽咪而家同你去咯，好唔好啊？嫻姐，你真係得噶啦！我花咗大半年嘅心血俾你哋搞我晒啊！你哋安樂啦！喂，你點可以咁講嘢㗎？關你咩事啊？你一直嘅死女巴嚟㗎，累人累物陀衰家，早知一早就劈你出街唔要你添啊！喂 ，Cherry， 你好啦喎！你有冇離譜啲啊？喺小雲面前講埋晒啲咁嘅嘢。我講咩啊？佢係我個女嚟㗎，我何止鬧佢，我打佢掛佢都得添啊！喂，你好啦喎！喊咩喊？累人累物，阻住我發達！警告你哋啊，以後唔好跟住嚟啊！媽咪，媽咪啊！媽咪喺度，唔使驚，小雲，好唔好？媽咪喺度。媽咪，係咪因為我曳，所以媽咪唔要我啊？依家諗翻，當初無論係 Taylor、阿 Ken 或者傑哥，都話 Cherry 份人係有問題。後來接觸到佢，諗住佢會改過啦，點知一切都係假嘅。
我相信人係會變嘅，但係睇嚟 Cherry 嘅劣根性太深。雖然琴日搞到咁唔開心，不過小雲而家總算拎翻張出世紙嘅行政副本啦，起碼暫時唔會影響到佢升小學嘅事先啊嘛。但係要小雲親眼睇住佢自己個媽咪咁衰，連自己個公仔啊都搶埋俾第二個小朋友喎，所以冇嘢好講。呢件事多多少少都會對小雲造成心理嘅影響。但係靚媽同埋貴哥係真心錫小雲㗎，希望呢份親情可以補償翻佢原本失去㗎啦。當然啊，仲有我哋恩明社啦，等我揾日帶小雲去海洋公園氹下佢開心先。好啊，我又去。又好啫，多個人熱鬧啲。好，我贊助你哋入場費，不過去還去都要做晒手頭嘅工作，因為我哋始終都仲有其他嘅 case 要 follow 嘛。Yes sir。喂，咩事？打網球？你咁樣揸拍咧，好容易會扭親㗎。你應該揸後少少，咁咪唔會撞親呢度咯。哦。打嘅時候咧，唔好用本力，要用臂力。啱口渴啦，攞支水俾你啊！唔使啦。話時話啦，我哋都好耐冇打過 tennis 啊，突然間咁有興致，仲見埋個同事喎。冇咩 ，Marcus 叻仔嚟㗎。上次咧，佢同余峰見完面之後，對余峰印象幾好，咁我約埋大家一齊出嚟玩咯。哦，原來你想撮合佢哋兩個。乜你唔想余峰早啲有拖拍嘅咩 ？Marcus 條件真係唔錯，如果佢真係有機會發展嘅話，我都戥余峰開心。咁你作為佢同事，你唔戥佢開心嘅咩？梗係開心啦。Good。喂，你哋拍咗拖咁耐，仲雞啄唔斷咁嘅？我哋嚟㗎啦！余峰有咗個好教練，果然唔同啲啊！你點啊？冇事啊嘛嚇？冇事。痛唔痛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有心㗎。唔緊要，打波整親實有㗎啦，陣間冇事㗎啦。係咪真係冇事㗎？咁你今晚幫我按摩一下人區嘅。哎呀，腫咗啊！其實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，不如去沖涼，然之後去飲嘢咯。咁我去執波先啦。我幫你啊！余峰啊，你覺得 Marcus 點啊？原來你今日唔係純粹嚟做運動、出一身汗嘅。你介意我冇事先同你講啊？咁又唔係。其實咧 ，Marcus 嗰日見到你之後，對你印象幾好㗎。咁佢真係條件唔錯，先會介紹俾你啊。不過如果你覺得 Marcus 唔係你杯茶，你咪直接同我講咯，唔使驚尷尬㗎。咁 Marcus 都幾 nice 嘅，咁即係有冇機會發展啊？了解下先啦。咁即係有啦，咁我同佢講咯喎。咁之後嘅嘢，你哋再自己慢慢嚇了解下咯。你同 Vincy 成日打網球㗎？讀大學嘅時候都係㗎，但係出咗嚟做嘢之後咧，一年都冇嗰2次。前幾日 Vincy 咧就問我今日得唔得閒，仲問我識唔識打網球添，我仲以為你哋嘅指定動作添。嚇？不原來係 Vincy 主動約㗎。係啊，你唔知嘅咩？我估咧 Vincy 想介紹余峰俾我識。哇！你咁講咧，我都有啲覺啊。講真啦，余峰個人好 nice，係一個唔錯嘅女仔嚟㗎。我聽 Vincy 講咧，你係佢好同事兼好拍檔，好熟㗎。我同阿峰真係幾熟㗎，佢真係好似你所講，係個好女仔，好錫屋企人，尤其係佢細佬。做嘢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完美主義者，你會 feel 到佢嗰種認真同埋堅持嘅。所以我都希望佢揾到一個對佢認真嘅人。你都知佢好多嘢喎。咁拋住一齊做嘢幾個月，可能職業病啦，你會特別留意身邊啲人嘅。你同佢都幾夾喎。嗱，公事上都係㗎，但係私事上咧，希望佢揾到一個夾佢嘅男仔。OK。喂，攞住先啊！
快啲沖個涼，如果唔係咧，要邊時佢哋等啊。哇 ，Marcus， 你當呢支係水嚟㗎？平時出去見客應酬啊，真係當佢水咁飲㗎咋。靚仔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介唔介意同我影張相啊？影相？係啊，因為咧我 True or Dare 輸咗啊，咁咧佢哋要我同你影張相啊，唔該你啊。唔該，唔好意思啊。唔該晒，唔好意思。乜嘢？睇嚟你都幾有殺傷力㗎喎。唔好笑我啦。不如我哋都玩 True or Dare。好喎，我都好耐冇玩過啦。我都 OK 啊。我都 OK。好，咁就用呢個玩，我轉先。預備，開始。我想知你第一個中意嘅人係咪 Vincent？ 嗱，唔答咧就要飲酒㗎啦。我 Form 1嘅時候暗戀過自己班嘅女班長，但係而家咧冇聯絡㗎啦。OK， 我信你，我信你。咁到我問啦。咁問咩好咧？梗係 True or Dare 例牌開局嘅問題啦。問下余峰有冇暗戀過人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好啊。好口渴啊，真係。有冇搞錯？咁都唔答，我仲咁老實添喎。好啦好啦，到我啦。喂，哦，仲唔係你？到我問你，余峰喺你心目中值幾多分？90分。不過當我再了解佢多一啲嘅時候咧，就會100分㗎啦。到我啦，余峰你真係好唔好彩啊！等我問你，呢條係跟進性問題。你有冇曾經暗戀過自己嘅同事或者個同學咧？我又好口渴。誒，唔好意思，你哋玩住先。喂，大媽。好，我哋3個人玩落去嚇。好啊。我開始先，預備。今次唔可以淨係飲酒咁冇癮㗎啦。聽住，余峰，你有冇曾經暗戀人哋嘅男朋友啊？佢飲得太多啦，唔好再俾佢飲。你究竟係唔想余峰盡訴心中情啊，抑或一早知道余峰個答案啊？我一飲醉酒咧就亂咁講嘢㗎啦，最衰就係我嗱，我唔會再問啲咁難答嘅問題㗎啦。OK， 罰我飲，唔該。有冇人幫到我啊？咩事啊？做咩氣都喘埋咁嘅？小雲唔見咗啊！阿謙喺咪度啊？嚇！阿謙，阿峰啊！媽咩事啊？小雲唔見咗啊！你唔好咁急，你慢慢講清楚先啦。頭先我去幼稚園湊下小雲放學，點解似我等極佢我都等唔到啊！我後尾入去幼稚園揾個老師，個老師話原來一早已經有人湊走咗小雲啦。個人咧講到有緊要事咁樣，一定要接走小雲。佢仲聽到小雲嗌嗰個人做媽咪啊 Cherry， 你有冇打電話揾佢啊？我打咗好多次啦，佢根本熄咗電話，我冇辦法揾到佢啊！咁佢擺到明就係有心秘啦。點算啊？我唔敢同我老公講啊，我驚佢衝動啊！但係我又好擔心小雲有事。我諗到冇辦法啦，我唯有你揾你哋幫手啊！我唔知點做啊 Cherry 之前話過，佢喺 Gary 間酒吧度住，但係而家佢反晒面，Gary 應該唔會收留佢噶啦。咁 Cherry 仲可以去邊呢？小雲，你一定要喺度啊！
Cherry 喺咁短時間揾地方落腳，仲要帶住小雲，我估剩翻去媽咪嗰度嘅啫。呢度就係啦。小雲，小雲，媽咪，部電視好多人驚啊！嗰啲怪獸會咬人㗎，好驚啊！成口都係血㗎，我唔想喺度，我想翻屋企啊！哥哥仔啊，唔該開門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唔該開門啦！聽唔聽到啊？唔該你開門啦！我都估到會惹埋晒啲麻煩友嚟㗎啦。咩貴幹啊？我哋想問下鐘彩妮喺咪度啊？佢落咗躝街啊！依家小雲好驚啊，不如開咗門先講啊！唔得喎，佢老母吩咐落，條靚妹唔走得。如果你帶走佢嘅話，我俾個餅咁點算啊？小雲啊，媽咪好快帶你翻屋企㗎啦。陰公啊，滿頭大汗。小雲成身汗啊，校服都濕晒啦，咁好容易病㗎。不如俾我哋帶佢翻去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唔好同我講啦，有咩同個女人講？我想翻屋企啊，媽咪。好，媽咪帶你翻屋企。你哋嘈夠未啊？個婆娘落咗去髮型嗰度洗頭啊！你哋要打要鬧，找晦氣落去揾佢，唔好喺度喊苦喊忽，走啦！小雲乖嚇，媽咪好快翻嚟湊你，記得乖啦，知唔知啊？間髮型屋究竟響邊啊？點解揾咗咁耐都冇嘅？鐘彩妮，你做咩捉咗小雲啊？咩捉聲咁難聽啊？我唔該你搞清楚啊！我只係親生媽咪啊！你係邊位啊？你有咩權過問啊？我接佢走照顧佢咧係天經地義嘅。你真心想照顧小雲嘅咩？你明明話唔想要佢嘅喎。我講嘅嘢你又咁上心 Cherry 啊，我哋啱啱見到小雲啊，你真係覺得上面嘅環境適合小雲住咩？做咩啊？你家下3個暈我一個，你放小雲喺上邊，你又唔理佢，你到底想點啊？我想點啊嘛？冇啊，我咪想同個女一齊住咯。我嘅事啊，唔使你哋理啦，你扯啦。Cherry 啊，你到底想玩乜嘢啊？我玩乜嘢？你哋奈我咩何啊 ？Cherry， 我求下你啊，你俾翻小雲我啦！我警告你啊，你唔好阻頭阻勢啦！如果唔係告你滋擾啊 ！Cherry 啊，你俾翻小雲我啦 ！Cherry 啊！Cherry 打嚟約我哋，又唔俾我哋通知恩明社啲人，你話佢搞乜鬼咧？點知啫？呢個咁嘅衰女人啊，都唔會有好嘢搞噶啦！老公啊，我保你大啊！陣間咩事都好，都要以小雲行先，忍下氣啊，知唔知啊？得啦，唔好咁勞嘈啦。係咪得你哋2個啊？你唔係咁都睇唔到係嘛？小姐要啲咩啊？凍檸茶。Cherry 啊，我知道你一個人又要揾食，又要湊住小雲，一定好辛苦噶啦。不如你俾小雲跟翻我哋啊！嗱，你想幾時去睇佢，你幾時嚟，我哋都好歡迎噶。咁至於啲書簿費啊、雜費啊、米飯錢，我哋一個仙都唔會收翻你噶。我哋都係為咗小雲好啫嘛，你話係咪？我啊，梗係知你哋對小雲好啦。你哋有幾錫小雲啊？一眼就睇得出啦。不過可惜你哋生唔到，咪當小雲去補咯。問心講啊，呢3年嚟，小雲俾過幾多開心俾你先得㗎？你哋仲好意思問我攞錢？我應該問你哋攞翻錢啊！真啊！你講咩啊？咁嘅笑都講得出嘅？梗係講得出啦！我真係要問翻你哋攞錢㗎喎。人我見得多，未見過咁啷禮㗎。你講下道理好唔好啊？講道理啊！係邊個累到我啊？冇咗份工㗎？邊個累到我當眾俾 Gary 鬧我啊？如果唔係你哋2隻嘢啊，我嚟攞出世紙，我使會咁樣？而家做緊老闆娘硬腳啦！而家仲折墮到去翻我媽度嚇，遲啲啊仲話講我哋兩母女走啊，到時我唔知踎去邊㗎啦！哎呀唔得，小雲點可以跟你踎街㗎？咁你話應該踎去邊度好咧？湯
間房咧，又好似唔係好夠安全咁。住籠屋咧，又好似韞狗仔韞住小雲，唔係幾好啊！嗬。啊，有個 friend Peggy 去嗰度好啦。啊，唔得，佢最近咧好似做咗鳳姐喎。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帶小雲去埋啲唔三唔四嘅地方得唔得啊？咁翻鄉下咯，夠晒純樸啦。你我好姊妹個婆咧，80幾歲都幾壯健㗎。小雲啱啱先有間唔錯嘅小學收咗佢，你點可以帶佢翻鄉下住啊？翻鄉下一樣有書讀㗎，嗰度有間鄉村小學，仲唔使收學費添啊！每日啊，我諗行2個鐘頭到咧，咁就到學校㗎啦。如果阿婆精神爽利嘅話咧，仲湊到佢添。啊，不過咧，等到環境好嗰陣咧，我一定會接翻佢嘅。不過唔知幾時咯。嗰個係你個女嚟㗎，你點解咁樣對佢㗎？我講得出我就做得到。你搞咁多嘢，無非要錢啫係嘛？係啊。咁你想要幾多錢啊？咁啊，等我計一計條數先啦。Gary 咧就話買架車俾我嘅，嗰度係20萬。啊，仲要話歐洲 shopping 添喎。得啦，送埋棺材山地俾你好唔好啊？我閘住你把烏鴉口啊！ Gary 原本話開糖水鋪俾我㗎，嗰條數我都40萬啦。40萬喎，你賣埋我2個都冇咁多錢啦，根本你就係要挾。哇！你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，攞自己個女嚟要挾你啊！唔該你用下個腦諗下啦。而家咧係我個荷包受好大損失，你哋覺得唔好意思，自動補償俾我啊 ？Cherry 啊，坦白啊，我哋兩公婆咩環境你都知㗎啦，我哋邊可能有40萬俾你啊？唉，咁啦。 大家都係想解決件事啫。嗱，3日之後咧，我就有條數要找，入住10皮嘢俾我先咯。點晒？唔該晒阿媽。哎呀，最近發生咗咁多事，連我啲皮膚都向我投訴啊！所以我話咧，好嘅心情咧就係最佳護膚品啦。喂 ，Marcus， 聽晚，我好似有啲嘢做喎。咁我出翻跟住覆翻你啊！好啊，拜拜。乜你聽日唔得閒咩？啱啱先打俾小紅，叫佢煲定啲花膠雞湯等你翻去飲，你唔記得咗啦？Marcus， 佢想約你啊？咩人嚟㗎？Vincy 啲同事。咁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佢份人幾好啊，幾細心啊。咁你考慮咩啊？媽，我未 ready 㗎。喂，食餐飯啫喎，使乜熱身啊？你咪就當俾個機會自己，起碼唔使困喺個胡同裏邊啊嘛。你真係覺得應該去？我話應唔應該嘅，做阿媽嘅嘢，覺得總要你開心咪得咯。但係起碼你要俾個機會自己，去唔去打開心窗？如果你唔打開心窗，出邊企喺咩人，你根本都唔知，你點知啱唔啱自己啊？但係如果你肯打開心窗，你吸收下新鮮空氣，望下新嘅景色，話唔定你飲嘅花膠雞湯都會令自己皮膚靚啲啊！我唔係要催你啊，只不過咧有人真係追緊債啫。Cherry 啊，幼稚園老師打俾我，佢話呢幾日小雲都冇返學啊，佢而家究竟點啊？錢啊？係啊，學校嗰個分班試咧，我下個禮拜要帶小雲去考噶啦。仲有啊，我仲要帶阿小雲去買書包啦，訂校服啦，仲有唔好咁多藉口啦，攞錢嚟啦嚇。Cherry 啊，呢度得7皮嘢啫喎，我要10皮啊！筆錢我同我老公已經籌得好辛苦噶啦，我可以借嘅親戚朋友我全部都問過晒，你將就啊！唔啱數咧就係唔啱數，講多都無謂。咁我仲有隻肉鴨啊！你賣咗佢，你拎去飲茶啊，好唔好啊？唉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呢隻咁嘅鴨啊，你自己帶翻啦。唔好講到咧，我好似賣女咁樣。嗱，你俾埋條尾數俾我咧，先好嚟揾我啊！閃啲錢 ，Cherry 啊 ，Cherry！
老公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大嗱七皮嘢你就咁俾咗鐘彩嚟啊？我咪同你講，你拖住佢先啊嘛！你就算真係要見佢啊，你等埋我啊嘛！我而家唔係鬧你啊，講嘢俾你聽啫，唔好喊好唔好啊？你喺屋企等啦，我揾過去。死八婆，收咗我七皮嘢，一定要攞翻小雲翻嚟。小雲，爸 B 爸 B， 做咩啊？點解會坐喺度嘅？爸 B 啊，你係咪帶我走啊？爸 B 梗係帶你走㗎啦，放心啦嚇。鐘仔嚟，開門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喂！喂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有咩事喺電話度講啦，你走啦！咩電話講啫？你俾翻小雲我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如果你大吵大鬧嘅話，你唔使知見到小雲啊！你唔俾翻小雲我咧，我賴死唔走㗎啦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喂，做乜啊？開門啊！鐘仔嚟，聽唔聽到？開門啊！爸 B 我要爸 B 啊！收聲啦，死女包嘈夠未啊你？喂，開門啊！唉，搞咩你哋喺度？想瞓個靚覺唔得嘅，嘈喧巴閉。我想搞笑個姊妹擦，你翻去瞓啦。喂，好啦喎，你收咗七皮嘢㗎！喂，我死都唔走啊！開門啊！喂，你收咗人哋七皮嘢啊？做乜唔出聲啊？想自己袋晒啊？咩啫？我揸10皮嘢街數啊！而家佢哋兩公婆攞去少少江湖救急啫嘛。喂，呢啲我唔理你㗎。如果唔係當初你話俾家用，我大聲拍晒心口咁講啊，我會俾你帶個塞豆窿翻嚟黐飲黐食。嚇！你真係估我前世未捉過老鼠入米缸啊？你得咩咁巴閉啊？我排你幾條青菜，食你幾多米咋？你個大食懶仲好意思講嘅？餐飯啊，食完就好似死屍咁攤咗喺度，碗都要我幫你洗埋啊！啊！而家你分到錢啦，係人係鬼分翻2、3皮俾我都啱啊！我翻到嚟唔夠1個禮拜，晚瞓廳做廳長，2、3皮，你當呢度係咩啊？5星級酒店啊？嚇！呢度係咩啊？呢度你屋企咯！喂，你真係唔開門嘅，我叫閘㗎啦嚇！你啊，帶個塞豆窿翻嚟就由朝喊到晚，而家啊仲招惹埋啲咩男人喺出邊嘈喧巴閉，正一坨衰家嚟㗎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嚇，你再唔俾錢我咧，就帶呢個塞豆窿躝屍趌路。你唔當小雲係外孫啊，都當我係你個女啊！講我走，哼！係講啊，都講你死花靚 can 啦！喺度做咩啊？黐飯食啊！喂，嘈還嘈，冇先話我答喎。我而家係話你啊，死人軟飯王！你做乜鬧我賠啊？做咩啊？你今日好心痛啊嚇！呢個咁嘅花靚 can 黐埋你度啊，貪你攞個驅風啊嚇！你知唔知出邊啲人啊唱到你面黃啦？係咯，快啲打多幾層粉啊！如果唔係啊，唔知醜字點寫啊！喂，你講咩啊？你講多次。講咩啊？我哋死姣婆咯，死姣婆！你出馬假你啊！喂，你打我㗎，黐線㗎你！喂，你扮死啦！媽咪啊！喂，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哋係咪呢隻小雲啊？啊！死得，落親條靚妹添。係啊，咁嘈啦！喂，小雲，喂，咩事你？阿 Sir 係佢哋啊！喂，有咩事慢慢講。唔係阿 Sir，你聽我講，裏邊咧有咗個節目㗎。係啊！啊，呢度好多餐廳咧都好有特色㗎，所以呢個區咧好有風味嘅。我都覺得啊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啊，你中意比較淡口啲啊，定濃味啲㗎？都唔一定嘅，我覺得最重要都係心情啊同環境咯。咁唔知你今日嘅心情係點咧？唔緊要，其實我今晚 book 咗2間餐廳㗎，2間我都熟嘅。一間咧就係尼泊爾菜，嗰度啲氣氛好熱鬧㗎，就喺前邊轉角啫。另外一間咧就係地中海菜，嗰度啲氣氛咧就比較輕鬆自在，就喺前面街後啫。我諗應該有一間啱你心情啩。兩種菜都咁有特色，我2種都想試下。你係咪覺得我有選擇困難症啊？係你追求完美先至難揀嘅啫，好事嚟啊！既然你選擇唔到，不如今晚我哋就食地中海菜先啦。點解嘅？因為地中海菜嗰大廚咧做埋今晚就榮休噶啦，聽朝就飛翻去祖國嗰度享福噶啦，所以我哋下次先食尼泊爾菜啊！好啊，咁我哋去啊。OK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師兄，小雲六親，
點會咁㗎？好啦，我而家即刻趕嚟醫院啦。做咩啊？師兄打俾你有緊要事啊？唔好意思啊 ，Marcus。頭先師兄話咧，我哋跟進緊嗰單 case 嘅小朋友啱啱出咗意外啊！我而家要即刻趕去醫院啊！唔緊要，咁你快啲趕去啦。不過趕還趕啊，要小心啲喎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咁佢兩母女咧就係嘈起上嚟，跟住就打起上嚟添，咁咪整親個小朋友咯。你咁嘅大話你都講得出嘅喎，阿 Sir 啊，你唔好信佢啊！係啊 Sir 啊，呢個男人咧失驚無神啦，拎住一大袋架生喺屋企門口喊打喊殺喎，拉佢就啱啦，拉佢就啱啦，拉佢啊！拉你哋啱啊！你哋唔好嘈，呢度急症室嚟㗎。喂哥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總唔知小雲啊，今次俾佢哋害得慘啦！你哋邊位係陳小雲屋企人啊？我係佢親生媽咪，我係佢婆婆。小雲情況而家點樣？病人右邊手臂俾移水灼傷，屬於二級燒傷程度，需要留院治療。使唔使做植皮手術啊？好大可能要㗎。植皮唔好啊，細路仔好怕痛㗎，可唔可以唔好植皮啊，醫生？唔該你啊，醫生，可唔可以唔好植皮啊？醫生都話可能啫，你冷靜啲先啦。唔該你啊，醫生。唔好想幾人仔咋，有啲受啲咁嘅苦啊！你點做人老母㗎？阿 Sir 告佢啊！佢虐待兒童啊！邊隻眼見到啊？我雖然冇親眼見到咋，但係我喺門後邊聽到晒㗎。喂，當時你喺門口外邊㗎噃，我度木門啊，閂到冚一冚㗎，你乜嘢都睇唔到，乜嘢都聽唔到。佢分明想揾我哋。唔係咯 ，Madam 啊，小雲係我親生女嚟㗎，我點會咁做先得㗎？係呢個人啊，特登屈我㗎，佢同我有牙齒印啊！我幾時同你有牙齒印啊 ？Madam 啊！你哋唔好再拗啦，陣間我哋逐個同你落份口供，呢啲嘢交俾我哋處理得㗎啦。係咯。你跟我去。落口供啦，拉咗佢啦，衰人嚟啊！貴哥，等警方處理啦。今朝我哋去睇過小雲你，醫生話佢呢幾日傷口有啲發炎，仲有啲發燒啊。之前跟住我哋咧就冇穿冇爛嘅，跟翻佢個衰老母之後咧就搞到入醫院。你知唔知啊？琴晚我哋成晚瞓唔到覺啊！我哋真係好擔心小雲㗎。貴哥靚媽，小雲而家喺醫院，有醫生同護士睇住，你哋唔好咁擔心啦。喺醫院就話唔使擔心啫，咁第日好翻出院咁點算？小雲嘅 case 社工會跟進㗎啦。咁嗰啲社工點跟進法啊？我哋唔可以俾佢跟翻佢阿媽㗎，點樣先可以俾小雲跟翻我哋啊？係咯，而家律政司落案起訴鐘彩妮對所看管兒童虐待或忽略罪，就嚟開庭㗎啦。如果罪名成立，法庭好大可能將小雲嘅撫養權交俾社署，到時你哋再試下申請作為小雲嘅寄養家庭啊。咁我哋真係有機會可以攞翻小雲啦，咁你唔使擔心啦。而家最緊要咧就係入到鐘彩妮罪。今次我撐你。到時咧要請兩位出庭作供啊。呢個冇問題。小雲係受害者，咁佢使唔使出庭啊？小雲啱啱經歷咗咁多嘢，身心都受到好大嘅傷害㗎。佢而家連口供都未落到，醫生係唔會俾佢出庭㗎。我都唔想小雲出庭，佢而家先得咁細個，佢邊承受到咁多嘢啊？梗係冇出庭啦！到期時我同法官講，我會有碗話碗有碟話碟㗎啦。我講真話㗎嘛，法官實信我㗎。個衰女人啊，實要坐監㗎。貴哥，喺我哋揾鐘彩妮期間，我哋知道佢好多唔光彩嘅往事，我哋可以陪你同社工、律政司接觸，希望可以幫到手㗎。總之我哋成個一鳴社都會支持你哋㗎。其實咧，我個粗人嚟㗎，我老婆咧就唔識講嘢，我都唔知應該點樣多謝你哋啊！明㗎啦，我哋一鳴社嘅宗旨就係幫人，幫到人我哋就開心㗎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上次個超級 project 又搞掂咗，連最奄尖嘅客 Candy 又 OK 埋。下一個 project 啊，仲有10幾日先 deadline， 不如俾副計唞唞啊！咁師兄最近都好忙，未到10點都唔會翻屋企啦。咁我自己翻嚟都係一個人，不如做埋啲嘢先。OK。你咧冇約如風嘅？其實我約過佢幾次㗎啦，不過佢次次都話唔得閒出嚟。唔知係咪我上次約佢食飯嘅時候咧，做咗啲乜嘢令到佢唔開心，所以佢唔肯再出嚟咧？你不嬲好細心㗎喎，係咪發生啲咩事啊？我諗住同佢食啲有特色啲嘅菜啊嘛，咁咪 book 咗尼泊爾菜同埋地中海菜俾佢2選1咯。哎呀，會唔會咁樣出咗事咧？咁你嗰啲菜雖然就唔係平時食開嘅中國菜、日本菜、西餐嗰啲啦，
但係都 OK 嘅。係咪食嘅時候發生啲咩事啊？食嘅時候，我哋根本都未去過餐廳嗰度坐低，佢就收到師兄嘅電話，聽完就走咗咯。咁可能因為公事嘅啫。咁話晒第一次 date 好重要噶嘛，咁大間一名社冇其他同事嘅咩？點解師兄次次都要打俾余峰叫埋佢一齊去嘅咧？咁佢哋係工作上面嘅同事，師兄打俾余峰都好正常嘅啫。嗰陣時已經過咗 office hour 噶咯喎，究竟有啲咩咁緊急嘅事一定要去啊？咁佢哋嘅工作性質話唔埋嘅。如果真係做嘢嘅就冇得講啦。不過我事後咧諗咗成晚，我覺得余峰仲未 ready 接受我咯。咁你哋啱啱開始 date， 余峰應該比較慢熱嘅。總之咧，我就覺得佢心裏邊另外有一個人嘅。不過我冇理由咁唐突問佢噶嘛。邊時啊？你同佢熟啲啊？佢以前係咪有一段唔開心嘅過去，又或者有段感情係未放低嘅咧？我諗你諗多咗啦，余峰應該對工作係比較投入嘅。咁你覺得余峰而家係咪同緊師兄一齊啊？講下笑啫。你講得啱嘅，我諗多咗。如果要諗啊，都諗啲開心啲嘅嘢啊嘛。既然完成咗個大 project，不如我哋出去飲兩杯慶祝下。好啊，我都想飲翻杯。小心啊！唔走啦，唔係繼續飲嘅咩？係啊，我帶你去第度飲過嚇。上咗車先，睇住，小心。睇住啊，睇頭，好住。真係麻煩晒你啊 ，Marcus， 要你車下邊時翻嚟。拍咩戲啊？唔該，等我嚟，唔該你。邊時翻到嚟啦，醒一醒啦，小心啲，小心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平時好少飲得咁醉嘅。今日 Roger 讚佢個 project 做得好好啊，所以咪諗住飲兩杯慶祝下咯。點知真係飲大咗。唔該晒你，我哋翻上去先啦。拜拜。被告鍾彩妮被控對看管兒童虐待嘅忽略罪。檢控官，而家可以傳召第一證人上庭。咁跟住咧，佢又扮埋咗道門喎。哇，梗係唔得啦！你大嗱嗱收咗7皮嘢噶嘛，你點解唔俾小雲我見啊？咁跟住咧，我咪係咁拍門咯。咁佢阿媽聽到話收咗錢之後咧，又想分錢喎。咁兩母女咧就嘈起上嚟啦。咁跟住最後仲打起上嚟添。咁跟住我聽到人咧撞到埋個櫃度之後，有啲嘢跌咗落地啦。咁跟住小雲咧就話好痛啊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咁當其時我聽到之後咪發晒毛咯。咁嗰陣時我做緊嘢噶嘛，我啲鐵筆我咪叫門咯。叫下嘅時候，咁警察嚟啦。呢3年嚟，我一直都當陳小雲係親生女咁樣。佢嘅生母鍾彩妮一直都冇出現過，之後仲1毫子都冇俾低過我哋。小雲嘅書簿費啊、伙食雜費，全部都係我哋兩公婆負擔㗎。喺冇幾耐之前，我哋終於揾翻鍾彩妮，但係佢見我哋咁錫小雲，就居然將小雲抱走咗，仲要挾我哋
要我哋俾錢佢，如果唔係就唔俾我哋見翻小雲。我最後俾咗7萬蚊佢，但係佢都冇俾小雲跟翻我哋啊！我點會無端端收梁生梁太7萬蚊？係佢哋想霸住我個女，佢哋想詆毀我。係，我呢3年真係過得好窮，我揾朝唔得晚，我照顧唔到小雲，但係我成日偷偷去睇佢，我見到一日一日咁大，我真係好開心。但係有一次，係我親耳聽到小雲叫文婉嫻做媽咪，我嘅心真係好痛。我真係好想上前同佢講，我先係你親生媽咪啊！我之前同媽咪嗌交，到依家好返，我先知道原來親情係好緊要，所以我真係好想做翻媽咪嘅責任，所以我接小雲翻屋企。但係喺嗰日，小雲想伸手上櫃頂度攞曲奇，我真係喝停佢㗎，但我喝唔到啊！我睇住啲熱水淋喺隻手度，佢不停嗌好痛好痛，我好驚，我做唔到，乜都做唔到。我喺嗰剎那度諗，我情願嗰個係我自己6親嗰個，我唔想小雲受苦啊！一日都係嗰個梁成貴兩公婆咯。其實佢上嚟騷擾我哋咧，都唔係第一次噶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係衰心軟嘅。如果我哋一早報警咧，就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啦。喺出事之前，我同我女咧就嘈咗幾句。我話咧，呢件事係唔可以再拖噶啦。因為如果梁成貴成日上嚟騷擾我哋，對小雲都係唔好噶嘛。咁我咪要佢盡快解決呢件事咯。乜知係見到阿小雲伸隻手上去個櫃頂度攞餅食咯，跟住就扯跌咗個暖水壺，仲露親隻手添。我個女啊，想喝住佢都喝唔住啊！呢就係嗰個梁成貴啊！小雲出咗事啊，佢仲喺門口度嘈冤巴閉喎。你話佢有冇真正關心過小雲啊？你講乜嘢啊？根本你兩母女喺度扯貓尾！淑靜，如果唔係會告你藐視法庭。坐低啊！假使天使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。是愛情未滿，明白有時要耐心等半